哇！嗱，呢啲就叫長頭草啦，又話去又話唔去。你講咩啊？做咩話我長頭草啊？咁呢次人身攻擊啫。我剛才就唔係人身攻擊，以下落嚟就係人身攻擊啦。你又話係 model 啫，着衫一啲 T 都冇，成日打你隻鴿周街走，你知唔知醜㗎？我呢副 body 啊，我以為 fit 到家人一日幫手，冇問題。梗係要 show 俾人睇下啦，你睇下計先啦。嗱，哇！你呢啲叫計，呢啲叫冇計，幫手。好，你睇下我呢啲啦，骨肉均稱。完美嘅比例，你話係咪？慳啲啦，你睇下我副豆豉計。哇！慳啲啦，我最多計啦。哇！你副計係真多。咁細粒用唔用得㗎？用啊，都幾好用㗎，不過難揾啲嘅。係咩？你幾？夠啦！而家問你最後一次啊，你睇下究竟去定唔去？去。你放心啦，總之我哋5個人喺埋一齊，一定冇事嘅。嗯。嚟 group up，group up。